這個就是我們那個遊戲啦，一來我首先我覺得我不能夠假設大家都知道那個是一個遊戲，或者知道背景啊，因為其實我們沒有什麼宣傳的經費，那個《光之水月》是一個遊戲來的，我們兩年前開始的一個遊戲，那裡面有一個角色啦，這個其中一個主要的角色，剛剛你們有個師兄上一年畢業的提我是 CSCI，我現在去話已經改咗狗仔啦，咁我都仲唔知，所以你可想而知我有幾咁老啊。不過我覆佢，我其實都唔係好耐啫，都冇改咗廿年噶嘛，因為我廿年前係叫 CSC啊嘛。因為我其實咧，雖然就話大師兄咧，但係大師兄就只係反映個年紀嘅，就唔反映個技術嘅。而且就算我當時真係技術有啲了到，而家都已經過曬氣啦。但係大家知道技術嘅嘢轉得幾快啊。何況其實我連當時都係即係一啲不肖學生，即係唔係阿 Mason 咁啊。我要首先做啲離身咧，我係 third one 畢業嘅。 僅僅畢到業，哇！讀咗4年都仲未畢到業，讀到4年半先畢到業嘅，所以我今次咧諗住啊，冇話請唔到我翻嚟，其實就係假嘅，因為其實我已經等咗2年等佢請我，終於都臨尾標個尾會可以等到，然後就好緊張啊，因為技術嘅嘢我已經丟低咗好耐啊，真係咁就諗咗好耐咧，就講一啲避一避開咁樣講啲唔係好技術嘅嘢嚇。 雖然就即係好似又有啲技術，但又唔需要好識技術都去可以做到個決定嘅嘢啦嚇。咁我抽咗幾樣嘢出嚟，想話講上兩個禮拜同阿 Mo 傾過偈，即係話大家關心啲乜嘢嘅咧。咁我抽咗幾點出嚟講嘅，即係因為我知道你哋啲 final year project 都有話係有個 game 啦，係咪？或者一般嘅 final year project 都係兩個人做，咁所以有一啲。 我哋喺叫做商業社會啊、現實世界面對嘅問題，我當時讀書嗰陣時，或者你哋而家都係唔需要面對嘅 final year project 嗰度，譬如我哋有即係一個20人嘅團隊去做嘢啦，而呢個團隊係分布喺香港、廣州同埋台灣嘅啲人，亦都有一啲 freelance 啊等等，譬如好多畫師係freelance，咁成個溝通咧就好困難嚇，轉頭可能會傾少少呢啲咁嘅問題，譬如點樣做啲。 版本管理啊等等嘅，即係當然係用可能大家都估到，即係最典型嘅做法就係用 GitHub 做啦。咁但係呢個就唔係一個即係話用 GitHub 做就解決曬個問題嘅一個答案，即係用 GitHub 一樣會有一啲各種嘅問題。另一個就係究竟首先揀啲咩技術去即係揀一個咩技術嘅框架去做個遊戲咧，即係一個網遊咧。 咁我哋嘅選擇係咁嘅嚇，即係我唔係話呢個即係最好嘅選擇，但係我想分享下係我哋做一個咩選擇，同埋用呢個選擇係咩原因嚇。咁我哋就會揀 Cockles2DX 同埋上面有 Lua 嘅腳本嘅 script 嘅。咁點解咁做咧？其實就我唔知道會唔會有啲同學或者阿老師一聽到即係皺晒眉頭，點解用啲咁舊嘅咁？ 渣嘅嘢點解唔係用啲勁啲嘅嘢咧？咁樣因為喺我心目中就冇乜話勁唔勁嘅技術，即係解唔解決到問題咁解嘅啫嚇。咁點解係 Lua 咧？其中一個最大嘅原因對於我嚟講啊，唔知大家估唔估到啫，或者有冇興趣去估下嚇？咁最大嘅問題、最大嘅原因其實係因為喺 App Store 度去更新咧，即係需要一個好漫長嘅時間嘅嚇。即係譬如有玩家今日見到個 bug 同我講話有個 bug 咁樣。 咁就算我即刻可以 fix 到噶嘛，就算係簡單至一個逗號，我寫咗句號，我 fix 咗佢啦。如果我要提交個更新咧，即係冇兩個禮拜咧都走唔甩嘅嚇，呢個係最起碼嘅。其實我都仲未計嗰啲 testing 啊等等，我意思係當我真係一個人做 project 嚇，即刻改咗個 標點 符號，跟住 submit 上個 App Store， 我都等一段咁嘅長時間。更何況係一個即係廿幾人做嘅 project， 跟住有好多。 其他嘅流程啊，各種各樣嘅兼顧等等嚇，而且 update 你 update 啫嚇，咁 user 都覺得煩嘅嘛，即係無端端又 update 咁樣，即係有 download 咁多嘢等等，所以就好困難嘅。所以揀 Lua 嘅最大即係喺 Cockles2DX 上面再建一層 Lua 去做咧，最大嘅原因其實係因為好多嘅嘢咧可以唔需要經過即係去。
update 個 client， 即係個 game client， 就 IPA 或者 APK 都可以實現得到。咁所謂好多係咩呢？或者我咁講啦，即係所有可以 Lua 層面做到嘅嘢，我哋都會擺喺 Lua 度做。即係調翻轉頭講，即係話只有一定要喺 C 度先寫到嘅Native code 先寫到嘅嘢，我哋先至喺Native 個層面做咯。咁包括係啲咩呢？少少 network 層面嘅嘢啦，一啲SDK 啦，因為通常 SDK 提供 SDK 都係原生代碼嘅，譬如係 Google Analytics SDK， 仲有一啲廣告嘅 SDK 啦，或者登錄嘅 SDK 啊等等呢啲咁嘅地方先會。咁換言之咧，即係譬如你見到個咁嘅打鬥啦，而家係四個角色嘅，其實我哋曾經係五個角色嘅開頭，即係做咗好多個版本嘅打鬥，曾經係五個角色嘅。咁我哋由五個角色改到四個角色咧，都係喺 Lua 層面嗰度改嘅。咁即係換言之，如果我已經係出咗街啦，出咗街又好，未出街又好啦，即係我哋改咗嘢之後咧，玩家去更新咧，係喺打開個遊戲嘅時候，佢會下載啲資源落嚟，然後就會改咗呢啲咁嘅邏輯嚇。即係但凡呢啲咁嘅邏輯，基本上 Lua 層面去做，咁就變咗好大部分嘅改動。即係小至頭先講話一個逗號句號啲固然得啦嚇，大啲嘅包括一啲玩法嘅邏輯，所有嘅界面等等嚇，全部都係Lua 做嘅。除咗所以我哋最緊張嘅就係一開始 launch 嗰陣時最緊張嘅就係一啲 Lua 層面做唔到嘅嘢嚇，譬如一打開第一幅圖，即係連 Lua 都未 load 咁啊，當然 Lua 處理唔到啦嚇。嗰啲咁嘅位一定要確認得到，其他嗰啲當然都希望做好，但係萬一有 bug 或者有啲咩需要改咧，係可以透過修改 Lua 嗰個層面嘅代碼，然之後更新啲資源，咁個玩家 log in 嘅時候咧就會download 啲新嘅資源落嚟嚇。即係簡單嚟講一啲 executable code。另外，我哋 Lua 咧，亦都係有另一個用法，即係當然唔一定要用 Lua 啦，但係我哋會咁用嘅就係我哋做 battle 嘅 verification 嘅，因為呢個網遊嚟噶嘛嚇，所以出術咧就係必然嘅，即係企圖出術係必然嘅嚇，所以有客户端有服務器端啦嚇，咁我哋嘅做法咧就係話服務器端就有服務器端計嚇 ，server side 有 server side 計 ，client side 有 client side 計。咁所以一啲唔牽涉到操作嘅玩法咧嚇，譬如我哋有個打擂台係唔牽涉操作嘅，即係主要係計數嘅，即係我個 team 有四個人啦，對方守方嘅 team 又有四個人啦，咁基本上大家報好個陣撳咗開始咧，其實我哋個服務器端就已經計咗結果出嚟啦，咁然後客户端嗰邊就開始計啦，咁其實都計咗，不過播咧就慢慢播，咁就兩邊咧就會同步嘅嚇，所以有啲玩家咧會去嘗試 crack 嗰、那個client side 嘅嚇，咁其實亦都真係 crack 到嘅，譬如有加速啦，即係如果佢可能有一啲會係用jailbreak 咗部機，然之後唔係 jailbreak 而係 root 咗部機嚇。然之後做十倍速咯，即係想睇得快啲。亦都有啲會用 bootstack 咁樣去做，甚至乎係改啲 logic 等等嚇。咁但係咧改確實係改到嘅，但係其實咧即係有啲玩家就好戥我擔心咁樣，又話翻俾我聽有人咁改啊等等，或者甚至乎有個自首嘅咁樣，即係叫我唔好 ban 個 account 咁樣。咁我其實改咧確實係改咗，不過其實咧佢係冇影響到結果嘅嚇，即係純粹係影響咗個 display 嚇喺客户端個層面，佢睇出嚟就係快咗，或者佢睇到啲唔同嘅結果，但係最終個結果咧係以服務器端為準嘅嚇。咁所以因為服務器端同客户端都係用 Lua 嘛，各自去用同一個邏輯、同一組 data 去計，咁所以就以服務器端為準。咁除咗愛嚟做 verification 之外咧，亦都有啲其他用處，就係攞嚟做，譬如做錄影啦嚇。佢我哋有啲錄影嘅功能，佢可以分享出去。我哋未做啦嚇，但係將會俾佢分享出去。咁啲所謂錄影其實都大家可能心水清啲嚇，但係有啲玩家啫，唔係做技術嘅，佢可能心諗我哋真係走去錄佢部機咁樣，但係其實就當然唔係啦嚇，其實就係計出嚟嘅啫嚇，即係所謂嘅錄影其實係計算跟住播出嚟嘅嚇。所以我哋亦都
好醜怪地咧，有一啲 bug 產生咗，就係、是、哇，點解我明明見到嗰個錄影嗰度我贏咗，點解我實際係輸咧？或者調翻轉咧？咁其實係我哋兩邊嗰個計算有少少一兩個一個半個位錯咗咁樣樣。譬如啲出手順序等等咁邊，導致到兩邊有啲唔同。好，跟住下一個啦，下一個想同大家傾下偈嘅咧嚇，就係、是。都是一個項目比較人多或者牽涉到不同層面的人的時候會、需要兼顧的問題啦、我不知道大家現在做、一些 final year project 或者 cross 的 project 是怎樣處理的，我估啦、如果沒有估錯應該是有個 development server 啦、應該有個 production 啦、或者可能會加多一個，即係喺自己 local 度都開多一個即係 Apache 或者咩去到做 development。咁我哋嗰個做法咧嚇，因為畢竟個項目規模會大少少，就會有四層嘅嚇，即係有時啲玩家唔知啦。我好似話有個玩，我冇好似冇玩家喺度，有啲玩家唔知道咁就。有時唔係好理解點解我哋想改，即係話啊改少少嘢咁樣，好似改咁耐咁樣。其實咧，我係有少少慚愧嘅。不過同時咧，亦都係真係有佢嘅實際需要。因為其實啲開發嘅流程咧，係一步一步咁樣走落去。最終嗰步即係我而家呢度我自己嘅手機嘅 screen cap 啦嚇，有四個，我剛才有四個光威歲月嘅。相對後面亦都有四台唔同嘅服務器嘅，咁只有最終嗰個咧先至真係出咗街嘅嚇，光輝歲月出咗街嘅。咁其他一個一個係咩嚟嘅咧？其實唔止四個添，應該如果計埋個程序員本身自己 logo 個 copy 應該係五個添嚇。第一個 DEV 咧就係我哋成 team 人一齊用嘅 development server 啦嚇。咁呢個就大家喺個 GitHub 嗰度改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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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樣咁。一日咧就會改好多次嘅，即係少則十次八次，多則可能百零次咁樣樣。咁亦都因為咁咧，就非常之唔穩定嘅嚇。即係如果你攞個基於個 DEV 去標個版本出嚟咧，可能係連即係唔好話有 bug 啦，淨可能 run 都 run 唔到嘅。呢個就係好平常嘅事。咁而每做一個改動咧，基本上做開發嗰位同事同埋俾需求嗰同事咧，因為一個同事做，譬如一個同事做 game design 啦嚇，佢設計咗譬如用我頭先講嗰個例子，要由五個人嘅 team 改做四個人嘅 team， 咁佢俾咗咁嘅需求出嚟，有個 programmer 就去改啦，改完之後咧，佢哋就各自都去睇下呢個改動得唔得啦嚇，咁就係基於 DEV 嗰個版本去睇啊，咁一睇完大致上覺得得咧，就會每一段時間有一次咧就會。build 一個 test 嘅版本嚇，即係基於 testing 嘅 server build 一個 test 嘅版本，可能係一日一次啦嚇，亦都可能係三日一次，亦都可能一個禮拜一次嘅嚇。簡單嚟講就係、是我隨便 plug 啲數字落去啦，即係典型嘅我當一日 build 一次 test 嘅版本啦嚇，資源嘅版本。咁即係話 DEV 改咗一百次咧，咁大致上我 confirm 咗咧，就會將呢一百個。改動了一次過咧，掟去 testing 嗰度 ，testing 嗰個服務器。咁 testing 嘅服務器咧就會QA 嘅同事咧就會係基於 testing 嗰服務器改嚇，即係就唔會基於 testing 嗰服務器去測嚇，就唔會用 DEV 個服務器測，因為我呢頭測你嗰頭我改咗，呢頭測嗰頭我改咗，咁我點測啫？咁即係冇得測噶嘛。所以至少都會用個穩定少少嘅一個版本啫 ，test 個版本去測。咁到第三個版本 A 嗰個係咩咧？就係、是我哋叫 audit 嘅版本 ，audit 嘅 server 或者叫 staging 啦。我一調翻轉去睇嘅，其實調翻可以調翻轉去睇，即係話由 production 睇翻上去 audit 咧，理論上咧就係同production 一模一樣嘅，即係當然有的咁多嘅差異啦嚇，譬如最終嘅 IP 啊，或者係一啲最終指向邊度啊等等嚇。除咗呢啲必須要有嘅差異之外咧 ，audit 嗰個版本咧都係同production 一模一樣嘅嚇，咁、呢個就係、是、亦都係攞嚟做 testing 或者係攞嚟做最終 deploy 出去之前再確認嘅一個版本一個分支嚟嘅嚇，最後咧就係 production 啦嚇，所以成件事咧
你想象一下，有廿几人或者更加多嘅人去，即系计埋啲画师啊等等，更加多人嘅去做嘢啦。佢每做一个改动咧，基本上系一步一步咁样样。先 submit 去 DEV 冇问题，掟去 test 冇问题，掟去 audit 冇问题，掟去 production 咁样样。咁呢个系理论上系咁做啦吓。咁亦都会有啲例外嘅吓，譬如改下改下咁样去到。audit 啦嚇，即係我哋聽日都有個咁啱有個 maintenance， 有個要 update 個 production server。咁上個禮拜已經由 DEV submit 咗 test， 早兩日已經由 test submit 咗 audit 啦。咁而家我揾到一個少少嘅錯誤，咁又點咧？即係揾到個又係逗號轉咗句號咁樣。咁咧，我亦都可以直接喺 audit 嗰度改嘅嚇。不過最終呢啲咁嘅改動咧，我就要調翻轉頭，即係 propagate 翻落去後邊嗰度，咁令到。大家會同步翻，即係佢做嘅開發手頭嘅嘢咧，係等於線上面最終個版本。如果唔係咧，可能大家會想象得到，即係我呢頭改完，嗰頭因為佢 DEV 有 propagate 上嚟，嗰頭佢又同我改翻轉頭，因為成日都會發生呢啲問題，其實就會非常之亂啦嚇。即係 project manager 做嘅其實就係做呢啲嘢你一兩個人可能覺，一個人唔會覺啦嚇，兩個人其實可能都 OK， 三四個人可能都。坐埋傾得比較密嘅話，都未必會出現啲問題。但係當你有十幾廿個人、廿幾三十個人等等，就好容易會出現啲問題嚇。好多時都啲嘢改咗喎，明明咁樣又俾人改翻轉頭咧，啲嘢改咗又俾人改翻轉頭咧，咁樣樣即係其實就係因為有個咁樣嘅流程喺度嚇。咁就有一啲做法就會再細緻一啲啦嚇，不過就需要有一個比較強勁嘅 PM 去睇好多GitHub 嘅 pull request， 你哋交功課都係用 GitHub 做啊嘛？係啊，即係比較有一啲我哋一啲啲工作室嘅，有啲工作室嘅管理咧就會係唔係每一個programmer 都會有嗰個寫入嘅權限，或者佢有寫入權限，但係佢唔會用啊，就係佢淨係會改自己嗰、那個。repo， 然之後改完之後就會 submit 翻 pull request 俾個 project manager， 佢睇過覺得冇問題，即係消化咗先至會merge 落去。當佢 merge 嘅時候撞到啲咩conflict 啊等等，會 resolve 咗佢嚇。但係我哋呢個 team 咧係冇咁做嘅啫，啊某程度上可能有少少唔係好專業，又可能話係依賴大家嘅默契啦。有 team 唔係好大咁樣，即係暫時都係 operate 到嘅，但係。相對嚟講就會有頭先講嘅，有時會有啲咁樣嘅問題。呢個第二樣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啦。第三啦，我哋上個禮拜兩個禮拜前出咗個新功能嘅，叫做突發新聞。咁原意咧就係、是、當社會有啲咩事咁啦嚇，譬如。啊唔得掂，走去個小學嗰度，喺架車度硬硬腳咁樣玩手機，咁我哋咧就會想組個關卡出嚟咧，即係俾大家同佢互動下咁樣樣啊。咁但係咧結果做出嚟咧效果就好差嘅。點解效果好差咧？因為頭先都講過啦，我哋個成個開發嘅流程又 DEV， 跟住又要去 test， 又要 audit， 又要咩？咁我去做一個咁嘅關卡之前，我要畫咗唔得掂個樣，要設計佢嘅技能，要設計個關卡，要 upload 上去，要 test， 要 update 啲resources， 要 update 個 client 等等。於是乎咧，其實就好慢嘅嚇。我哋無論幾快咧，最快都有成個禮拜嚇，即係我今日上嘅所謂突發新聞咧，其實已經係一個禮拜之前㗎啦。咁你知嗰啲。Facebook 碌兩碌已經係即係新聞就已經過咗，所以整體嚟講效果就好差。咁我呢度想講嘅就係、是，我都面對緊呢啲咁嘅問題，就係、是、究竟點樣可以好快咁樣去回應啲時事咧咁樣樣，或者係去即係、就是、可以繞過咗頭先嗰個開發嘅流程咁啊，整個開發嘅周期，而去講得到回應到時事，或者係出得到一啲。真係社會上突發嘅事，你又唔會搞亂曬啲曲嘅。咁其中一個做法，我哋聽日會出嘅咧，就係打關卡就打唔到啦。但係咧，我哋會有一個報紙《天大日報》啦嚇。我諗你哋可能未出世咁，就《天天日報》嗰陣時，曾經係最多人睇嘅報紙嚟嘅。我係有個《天大日報》嘅，就有冰室嗰度入到去咧，就可以睇《天大日報》。
咁其實係咩咧？技術上就好低能嘅啫。我頭先一開始都講啦，我技術係好即係半桶水嘅啫嚇。不過些少概念咧，我都係有嘅，就係、是我哋有網站噶嘛，網站啦嚇。咁每日有一個，每日會出 po 嘅嚇，呢個最新嘅今日嘅 po 嚟嘅，真係的確係今日嘅，就講八十年代嘅吉之道啦嚇。咁只不過係一個 po 嚟嘅啫嚇，網站上邊嘅 po， 咁然後網站啊，好正常地開咗 RSS 啦嚇，我估唔使講係咩啦嘛。雖然而家淘汰咗嚇，淘汰咗，不過即係會有 RSS。咁我哋個服務器咧就會自動讀住個 RSS， 當有新 po 嘅時候咧，就會生成咗一篇新嘅文章喺呢邊嚇。咁玩家就會係入去睇文章，因為我頭先唔係好想花時間賣廣告咯，就係、是、介紹光輝歲月啊，係啲乜嘢等等咁樣。不過呢度可能要講少少，如果咪搞唔清個語境，因為我哋想做到嘅係講一個八十年代嘅香港故事嚇，亦都係講而家嘅香港故事。咁除咗一啲一般遊戲，大家都會期望會有嘅打關卡啊、砌技能啊、雙黑啊等等呢啲，即係硬心遊戲、硬心玩家會玩到嘅嘢咧，亦都會有好多即係去傾偈，即係唔係即係講緊啲一兩句嘅聊天，而係即係比較深入嘅議題，都會涉獵到嘅。即係網站有幾百篇文章，即係係一個好唔典型嘅遊戲網站嚟，即係篇篇都成千字啊咁樣。呢個係其中一篇，即係講介紹當時八十年代吉之道啦嚇。咁講到邊度咧？吉之道 RSS 啊，對啦嚇，咁我就用 RSS 讀出嚟啦，然之後就喺個天達報嗰度顯示翻。咁玩家咧，除咗可以即係喺啲即係好傳統嘅遊戲，即係硬心遊戲打鬥嘅間場之間咧，就間唔中可以睇下啲咁嘅新聞啊，或者獲得一啲知識或者知道一啲睇嘢嘅角度啦嚇，咁爭少少未做好嘅，譬如個 Facebook share 喺左下角咁樣樣。咁呢度咧仲有少少仲有少少的咁多技術含量嘅嘢可以同大家研究一下。唔知道有冇聽過一個都比較新嘅技術Google 提出嚟嘅新嘅架構叫 AMP Accelerated Mobile Page。咁就中間呢度咧係一個 web view 嚟嘅嚇，呢個係一個 web view 嚟，即係喺個客户端嗰度 call 個 web view 出嚟，就 call 個睇嗰個 web page。咁因為我哋其實係同時一個網站咧服侍緊幾個唔同嘅來源啊嘛，即係有當然有 PC 睇啦嚇，即係如果你而家攞個電腦上 goracle.com， 你基本上會見到大致上呢一個樣。咁當然亦都可以用 pad 睇，可以用手機睇。所以其實呢個咧係一個第四個，即係除咗電腦、pad 同電話之外，第四個來源就係用 web view 去睇。咁但係咧，啱啱上個禮拜做嘅時候咧，就發覺即係有啲問題。個問題就係撈出嚟好慢啊！即係撳呢條八十年代太古吉之道咁樣，咁佢彈出嚟。中間一個白框，等咗三秒鐘先至開始撈嘢出嚟咁樣，即效果就唔係好理想。咁其中 AMP 咧，其實就係去處理呢樣嘢嘅，就係去我唔識嗰個技術啊。但係就佢做咗一個架構，令到佢基本上會飛咗啲令到你慢嘅枝枝節節嘅嘢佢啦，譬如字體啦，譬如側邊嘅 column 嘅所有regex 啦。下面的回覆啊，一些 plugin 啊，甚至乎是一些 analytics 的曲，即係佢嫌多嘅，佢都會飛走曬，剩翻一邊好 plain 嘅嘢喺度。咁你如果睇我哋網站睇某篇文章咧，後邊加個即係加到個 AMP 斜咧，佢就會出個 AMP 版本嘅，你可以睇一睇。平時佢就唔會即係其實應該有啲設定咧，你可以話。設計到佢如果係嚟自某一個網絡慢嘅國家或者某一台手機，你就彈個 AMP 版本俾佢嚇。咁我哋呢一個咧就係
硬掘地將個 web view 攞嘅版本咧，攞 AMP 個版本去俾佢睇，咁就做到透過呢個方法去做到即係好頻繁嘅 update， 而且係其實做個遊戲都需要幾多人手咧？如果我專門揾個人，又要去維護個網站，又要維護個遊戲嘅新內容，又等等，又將人手乘以等等，其實就有一個好笨嘅方法嚟嘅，而且好容易錯。咁就揾咗啲咁嘅方法去令到維護嘅成本不變，但係同時可以服侍唔同嘅來源睇嗰篇文章嘅人，亦都令到啲寫手投稿有投稿嘅人啦，有我哋自己內部嘅寫手咧，可以即係有接觸到更加多嘅一個客户群啦。跟住第四啦，我唔知道你哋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啦。咁就係關於一啲版本管理嘅嚇，可以拋個問題出嚟俾大家諗一諗，研究一下。我之前就諗過呢個問題，唔係好有一個好非常之理想嘅答案。剛才我們講是講代碼為主，或者你們心目中想的就是想代碼，但是一般來說，我很籠統地說，就是一個遊戲的開發團隊至少都會有三方面的人，有 programmer， 無論你是 server side 也好 client side 也好，有 game designer， 即是他們可能是做文字的，可能是做數值的，但是不是寫代碼的。第三種人就是畫圖或者做音樂的人，至少有這三種人。同一時間其實 version control 也都至少有這三個元素的東西。我們撇開了代碼層面不說，因為剛才說過一些代碼層面的 version control 都是用 GitHub 去做。至於 design 的 data， 即譬如某個人物他需要這個道具去升級，又或者他的攻擊力幾多，防守幾多，遠攻幾多，近防幾多等等，有一堆好大堆嘅數字。咁呢啲咁嘅數字點樣做 version control 咧？咁樣唔知大家有冇諗過呢個問題，或者而家諗嘅話有啲咩建議拋出嚟？因為而且你要諗翻，除咗 version control 唔係一個純粹 linear 嘅嘢，因為我頭先講過啦，有四個版本有四個階段嘅嚇，即係 DEV 階段、test 階段、audit 階段、最終嘅階段。然之後，你假設佢有四個 game designer 嚇，於是乎，如果佢當你一個新嘅版本嘅時候咧，其實係有八個版本嘅嚇。你明白我講咩啊？咁點樣做好呢啲 version control 咧？就其實係相當頭痛嘅一件事嚟嘅。每日又好啦，或者自己去hit 某一條 URL， 令到個 server 去搲一啲新嘅數值落嚟又好啦，咁樣去攞到啲新嘅數值就更新咗，即係原本嘅攻擊力係10嘅，改到攻擊力變咗20咁樣。咁技術上咧，確實係可以咁做，亦都可以做到嘅嚇。但係咧個問題就係、是、但係我哋結果係冇咁樣做嘅，而用咗一個都你哋可能會覺得比較 old school 嘅方法，就係、是、用 CSV 去做嘅。即係話生成一個 text file，CSV 格式嘅 text file， 然之後就都係好似代碼咁樣 submit 翻去 GitHub 咁樣做。咁點解要咁做呢？最大嘅考慮、最大原因咧，正正就係因為 version control， 因為佢係一個即係純粹一個 text file 嚟噶嘛，所以我會好容易見到，即係要做管理嘅人就好容易會見到我個攻擊力。即係呢個 submission 其實改啲乜嘢咧？我個修改就係、是由攻擊力十改咗做攻擊力20嚇。我其實睇翻個 default 就會睇得到，亦都可以將個版本管理咧由同一套管理代碼嘅機制延伸到去改數值或者文字嘅機制，即係用同一套機制可以除咗管理代碼之外，亦都管理埋數值同埋文字嚇。咁不過呢度咧，我哋有個位咧係蠢咗嘅嚇，即係呢個係我一個少少嘅失誤，好少嘅問題嚟嘅，不過都可以分享一下就係呢個我哋嗰個服務器咧，就做 CSV 嘅時候咧，就做錯少少嘢咧，就係用咗呢個分號去到做 delimiter。本來咧就冇乜
冇乜大不了嘅，因為而且啲同事以前啲同事慣咗咧，即係 old school 啲嘢都會用 Excel 去做，咁佢輸出個 CSV 嘅時候咧，就可以揀分號或者逗號或者唔知咩號咁樣樣。咁分號係比較少喺一般嘅 value 裏邊用到，所以揀分號咧又唔係冇個道理嘅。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咧，其實我唔知道你知唔知 CSV 原本係乜嘢咧，即係叫咗 CSV， 其實係 comma separator， 咁其實係 comma 嚟嘅。咁就發覺 Excel 就係冇問題，但係咧喺個 Google Spreadsheet 度咧係 output 唔到嘅嗰個 CSV 出嚟嘅，唔係 output 到 CSV， 但係佢係只能夠係 comma 嘅啫。於是乎咧，而家又多咗個流程，又專登用個即係專登又要隔多重喺個 Google Spreadsheet 度又掟個 Excel 出嚟 ，Excel 度又再掟咁樣樣嚇。咁但係用逗號其實又真係唔 work 嘅，因為好多文字或者數字裏邊咧都有個逗號嘅。咁所以我估咧俾我再做呢個決定，或者遲啲有時間嘅時候咧，就會改翻用 tap 啦嚇 ，tap 就應該唔會撞，咁亦都可以係Google Spreadsheet 可以 output 得到出嚟嘅嚇。呢個一個的咁多一啲細節上嘅分享啦。啊，我就個 add source 嗰度未講你哋可能啲翻依個 project 唔需要管理，唔需要考慮呢一個問題啊。add source，add source 我以為唔係好難搞嘅，但係我其實聽收我係搞咗好耐咧，而家都揾唔到一個好理想嘅答案。所謂 add source 嘅 version control 咧，就其實技術上我覺得冇乜特別嘅，即係只不過係同一回事啫嚇。不過結果實行起上嚟咧，就係好頭痕啦。因為一來又係有頭先講嘅問題啦，幾個階段，即係由 DEV 到 test 到 audit 到到 production 啦，另外有幾個畫師啦，當佢四個啦，即係純粹方便嘅就有更加多有啲兼職啊等等嘅畫師。最大嘅問題，最大嘅唔一樣，點解特別抽出嚟講咧？係因為 art source 係有兩個特性啦嚇，一個特性係 binary 嘅啊，另一個特性咧係好偉大嘅，即係今時今日。嘅網絡等等又冇話好大嘅，即係100 Mbps 一個 PSD 咁好正常，處理一個100 Mbps 嘅 file 亦都冇乜咁大不了。咁但係咧，當你諗到一個 file 係100 Mbps， 一個 file 嘅10個版本，即係個畫師係基於一個同一個 file 每日咁樣 save 一個版本，又或者佢食飯嗰時 save 一個版本，佢去廁所 save 一個版本，咁咧一個100 Mbps 嘅 file 咧就結果佢可能會 save 咗至少到1 G 嘅容量出嚟嘅。咁呢個係一個人一個 file 喎，咁而有四個人喎，然後又話有四個階段喎，然之後又有其他人又要升翻佢嗰啲咁嘅改動啊等等，於是乎咧，後來我先發覺咧，原來而家以為好先進，以為啲好容易解決嘅問題咧，喺無論我試過 Google Drive 啦，試過 Box 啦，試過Dropbox 啦，試過。GitHub 嘅 LFS 啦，即係 large file storage 啦，全部都會有問題嘅。即係譬如呢、這個我哋用個 Google Drive 咧，係會用到即係一開就 crash， 一開就 crash， 因為永遠都升唔到嘅。咁最穩定嘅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就係、是用 S3 係最穩定嘅 Amazon 嘅 S3 係最穩定嘅，但係咧又會有佢嘅問題，因為佢個界面咧就唔係人用嘅，即係。是 SA 用的啊，咁啊當然你哋會搞得掂啦，但係個問題係佢嘅受眾咧，佢嘅用家係畫師嚟嘅，即係你叫佢用 S3 去 upload 嘢或者攞嘢咧，係基本上係一個即係噩夢嚟嘅。就算 GitHub 其實係比 S3 係容易用少少咧，即係其實係我已經試過好多個努力咧，其實係改變唔到佢哋嘅工作習慣，去叫啲畫師去。即係話你有啲咩版本你就 upload 一個版本上去，即係每日 upload 一個版本上 GitHub 嗰度啦。即係頂多就係一兩日去可能會 OK， 但係跟住咧就唔會採你嘅，所以其實係做唔到呢個效果嘅。而且我發覺咧係雖然今時今日呢個 storage 好平啦，好似啊，但係咧結果都係好貴嘅，因為頭先講過啦，一個100 Mbps 嘅 file， 佢 save 咗幾個版本之後變咗1 G， 咁然之後。佢係幾多錢呢？$5美金50 G， 即係都幾平嘅其實。但係因為我哋有
幾十 G 嘅最終嘅版本有幾十 G， 但係計埋好多個版本就變咗半個 T 或一個 T 咁樣。而且佢除咗個儲存之外咧，個 bandwidth 都計錢嘅嚇。於是乎就即係成件事搞到好貴，亦都好慢啊。咁我就搞咗好耐，我都揾唔到一個好理想嘅辦法去解決呢一個問題。呢個問題懸而不決。就係純粹分享一下嗰個過程，面對緊啲乜嘢。呢個差唔多係最後啦嚇，咁有少少分享啫。我哋我冇特別去講我哋背後嗰啲開發咧，係用嗰啲咩 open source 嘅，或者同 open source 相關嘅一啲軟件。不過大家大致上可以估得到啫，有Lua Just in Time 啦，當然。Git 本身係 open source 啦，Cocos 2DX 係 open source 啦，仲有某一啲嘢，我一時間都諗唔起，周邊嘅一啲小工具都係 open source。咁我哋係好大程度上係今時今日可以做到一啲咁嘅嘢，係相對以前我哋，因為我哋做遊戲做咗十幾年，相對以前係容易咗好多，即係做少咗好多嘢嘅。咁所以係可以話。Open source 的一些軟件和生態其實幫我們很多去做到我們想做的遊戲，反過來我們都想去支持或者投入一些我們可以做到的東西去個社群那裡。其中一樣就是我們會剛剛會開始將一些舊的遊戲將 Open source 出來的，都比較舊的，因為畢竟我們是一個商業機構嚟嘅，即係一間公司係需要同股東交代等等，而且仲有發行商要交代等等，所以當時其實諗過將成個光環上 open source 嘅，但係其實唔係好諗得通點樣去做到個商業模式出嚟，因為一來係即係點樣去自己點樣去推廣得好都未諗得掂啦，更加唔好諗即係話人哋可以好簡單地攞你個成個 copy 去做佢嘅推廣，即係如果佢推廣比你叻嘅，咁你就唔使玩嘅基本上。另外亦都要面對啲問題，就係 open source 得，即係話啲玩家係知道你嘅 protocol 等等等等，咁點樣防止人 hack 咧？等等啲問題都唔知點解決嘅。所以而家 live 緊嘅新 title 咧，基本上就暫時唔諗住啦。但係我哋啱啱開始咧就 open source 上一個舊嘅遊戲。叫摸到幾遠，即係你無論喺 App Store 定係 Google Play 都可以揾得到嘅嚇。咁我哋會將因為一個簡單嘅 RPG 舊嘅遊戲嚟嘅，有大概有240万 download 左右，係五年前出㗎啦。好簡單，好簡單。可能作為一個 file year project 都可能有少少勉強嘅，不過即係你有興趣嘅可以攞嚟睇下，或者可以攞嚟改下佢都，我哋都冇乜所謂啊。喺線上即係上咗線嘅。咁另外有一個我同阿 Prof 係上兩個禮拜提過，有一個我哋新嘅將會出嘅遊戲叫做 Tion， 係一個新遊戲，我都考慮緊，即係會唔會將個 open source 嘅，因為嗰個遊戲比較特別，就係冇用任何中間件嘅工具，即係 Cocos 2DX 啊，或者即係類似嘅中間件去做，全部都係用 C 寫嘅嚇。咁就製作人就好想即係用最底層嘅技術去做到一個最 optimize 嘅，即係百人同屏，即係成百條友喺同一個畫面度互劈啊等等咁樣效果，即係計到用 bit 去計嗰啲嘢，就好適合攞嚟做一個學術研究或者去學習嘅，所以我呢個都考慮緊啦等等。另外剛才歲月呢一個項目。頭先我講過啦，即係代碼層面，我可能一時間好難去諗得掂個商業模式點樣 open source。但係我一開始俾你睇咗少少幾格動畫咧，嗰個其實是一個我哋製作嘅 mod 嘅工具嚟嘅嚇，即係愛嚟攞愛嚟俾啲玩家也好，唔係玩家也好啦，可以用我哋嘅圖去做一啲好似我頭先一開始俾你睇嘅一啲對話或者故事嘅，咁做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呢、這個唔係 open source 嚇，但係係將用某個形式去將我哋嘅圖即係
開放出嚟俾大家做創作嘅人可以攞嚟做創作咯。頭先嗰個簡單嘅故仔，我係用咗即係兩分鐘去砌咁樣樣，即係當然係好 dumb 啦，但係至少你可以令到一啲淨係識得做即係專注做文字創作或者做劇本創作嘅人可以做到一個故事出嚟。哦，呢個係最後啦。我最後我借你哋有場去講少少技術以外嘅嘢啦嚇。今日喺呢度會其實比較適合，其實唔係適合嘅，只不過係令我聯想起諗翻起一啲嘢，因為近期好多自殺嘅問題啦嚇。即係我喺幾多年畢業嘅？1997年畢業，即係差唔多20年前啦。跟你們差不多一個這樣的環境，剛剛畢業之後沒多久，我自己defer 了半年或者說 extend 了半年，四年半才畢業，我那個 final project 的 partner 就比我再遲多半年，其實當時沒有好像現在這樣的那麼多的新聞等等，但其實當時有很多當時的問題跟現在都是有些不是很一樣的問題，但一樣是很多社會的問題，有很多經濟的問題等等。剛好我那時畢業一年、兩年、三年都是遇到不停地身邊的人的自殺，一個就是我就是剛才提起的 Final Year Project 的 partner， 就是你的師兄，就過身，就是好像現在的一些你們的同學或者 是同屆的學校裡面的同學咁樣樣，另外包括我哋公司裏邊嘅舊同事啦，包括我中學同學都係咁。咁其實我唔係好知道我有啲咩講嚇，即係只不過係翻嚟見到大家 final year 嘅，又各自做緊 final year project， 又諗翻起我又唔係呢方面嘅專家咁樣啦嚇，但係亦都唔係一個好樂觀嘅人，唔係應該係話唔係一個好 cheerful 嘅人嚇，即係唔係你哋有咩？我是歡迎你找我的，不過我不是一個很好的就是做輔導的人，因為我都就是黑口黑面啊這樣。不過如果你實在是有什麼想的，有興趣傾下的，我是 OK 很樂意的，相信而且我相信阿毛等等也都很樂意。反過來我想起我那個 Final Year Project 的 partner， 其實我自己有一點低那麼多啦，內疚說不上，但是我覺得可以做多一點的，就是其實是知道他有事，不過是可以做得的事不夠多，自己有自己的事忙，明知道他有事但沒有主動去做太多事，所以當然是沒有遇到太多的問題是最好，但如果是有個這樣的條件的話，可以即係唔使話依賴太多學校嘅咩社工啊，或者等等等等，或者 prof 啊等等，已經太忙啦嚇。咁可以多啲留意身邊嘅同學啦，呢個係我覺得可以大家可以做嘅嘢啦。另外就係我唔係好知道而家即係大家嘅諗法，即係出嚟揾工。我都冇太多話即係想 sell 大家啲咩睇法。不過呢個係我哋。不知道記得同我係新亞學規，我一路都是印象比較深刻的，就是希望大家即我不想講得太老土，就是話唔好諗錢啊諸如此類，即係其實我都好儲根下嘅，即係我都是屋村長大等等，亦都好理解，即係話要盡快畢業幫到屋企揾錢，所以即係話需要揾一份嗱嗱聲揾份工，而且主要好需要考慮個收入等等，我呢啲我都好明白，只不過係話想。借個場啫，冇乜機會同大家傾偈嘛。借個場去提醒翻大家，可以多啲考慮啫。自己長遠嚟講，想投入一個咩事業，而唔係即係純粹好單純地話係一份揾到錢嘅工。我尋晚啱啱去飲一個你哋嘅師兄畢業，咁啱去飲一台都係你哋嘅師兄，就呢唔係第一次有嘅呢個感覺，但係基本上你哋師兄都係喺銀行或者保險公司。等等去做 IT 為主，咁我唔係話呢個有啲咩問題嘅，但係主要都係走一條咩路嘅，揾到錢嘅冇問題嘅，但係就對於某啲人嚟講，其實呢樣嘢未必係想做到嘅嘢咯，亦都有啲師兄做
Algo Trade 啊等等都幾揾錢嘅嚇。不過我純粹係想提醒大家，即係喺仲有條件嘅時候，可以即係諗多少少。除了需要揾到錢之外，仲想喺邊度發展，仲想對社會有啲咩做到啲咩影響？而你做嗰個職業係咪真係可以幫到你去達到你想改變嘅嘢啦？因為即係我對你哋嘅師兄係一啲都唔係一個負面嘅説法，只不過係有一啲同學。自己都有啲咁嘅睇法，其實佢唔想做嗰樣嘢，不過佢做到嗰個階段，即係已經喺呢份工作咗十幾年，最耐嗰個接近廿年啦，即係比我早少畢業，咁啊做咗十九年，即係你要佢喺嗰個時間去轉，基本上係唔可能嘅嚇，即係佢已經成個機會成本太高，或者個技術已經深深咁陷咗入去呢、這個即係。銀行界或者保險業，所以佢已經係冇得轉。但係你哋嘅條件係比較充裕嘅，就可以喺呢個階段去諗多少少，考慮多少少。我係咁上下啦 ，Mason。多謝嗰邊先。Thank you。